下節目內嘉賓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散戶奇兵，好，又翻到嚟星期五嘅散戶奇兵啊！今日星期五嘅散戶奇兵依然有我凌晨股市 Louis 啦，同埋身邊嘅全職交易員 Jack Sir 嘅。咁啊 Jack Sir 亦都有個 Facebook page 咧，叫做股票期權，咁大家快啲去睇下啦。咁啊 Jack Sir 你好，啊 Louis 你好。係咁見到最近嘅股市啦，亦都係同我哋早2個禮拜嘅睇法都係差唔多嘅咁啊，都係話7月份呢就升1000點回500點，咁8月份又係升多1000點回500點咁樣，咁之後就話9月份似乎都會重複呢個 pattern 啦，咁啊已經係重複咗一半嘅啦，因為近排都升到即係挨近23,900點咁樣，去即係呢個波幅上落咁樣啦，咁所以就想問一問啊，咁啊喂，去到依家咁樣嘅位嘅時候，咁啊，係咪都會即係行埋去24,200點，然之後有個回調咁樣咧？睇唔睇嗰個會即係喺24,200點做少少頂咁樣咧？可能會，但係咧，基於呢個順向交易啦、順勢分析啦，就7月份去到22,200回，咁8月去到23,200回，咁我哋上個星期仲諗住會唔會去到9月份去到24,200回咧？咁其實都幾接近嘅。咁其實呢個位咧，我就個倉再 roll up 嘅倉咧唔係咁多。都係用嗰啲比較投機嘅，反而做 long call 嘅情況，有啲落後股啊，咁嚟交易嘅。係咪呢個時間都唔可以再做一啲long call？因為我近排咧都係最主要做一啲 short put 為主嘅，即係尤其是係聯儲局議息嗰日係啦，唔係議。即係講咗話出呢個經濟數據唔係議息，係啦，出呢個失業數據之後嗰日咁啊股市大升嘅，咁我大升嗰陣時追咗少少 short put， 咁啊我估佢就唔會再話升得好勁嘅，又唔會話終極一升咁快來臨，但係就會慢慢好似而家咁樣磨到即係20,000嗰陣時可能23,500點啊，磨到而家23,900點，咁啊賺下啲時間值。咁但係去到呢個位好似做 short put 都好似有啲危險喎，係咪咧？其實你要走得快。其實要照計嚟嘅，未到頂個息流之前呢，我上次都講過啦，就繼續做好倉。如果唔係呢，你可能喺8月份都以為到頂就唔追，咁冇咗錯過咗9月份嘅升幅噶啦。咁繼續做，但係呢，真係譬如之前講過20天線啦，9月份係咪會繼續好似8月份咁樣呢？其實而家已經行咗一半啦，淨係9月個頭嗰幾個交易日呢，已經差唔多升幅有1000點附近。咁而家嘅做法咧，可以用注碼嚟控制。譬如你之前 short put 嘅比較大嘅，咁而家可能做細啲，或者揾啲比較遠少少月份嘅，做少少10月份啊、11月份咧咁如果真係個市掉頭行嗰陣咧，你其實可以嗰個虧損浮動咧唔係咁多，可以止蝕嘅話咧都唔會咁傷嘅。如果做9月份咧，你做 short 嘅話咧，就一定要揀個好近嘅行使價。咁一掉轉頭嗰陣咧，你可能係走唔切，諗多1-2日咧，可能就會虧損好多噶啦。但係喂，嗰個波幅都幾大，因為可能預佢掂到呢個24,200點咁樣計先算啦。咁有個回調嘅話咧，咁就嗰個回調幅度，因為啱啱講話8月尾、7月尾都有500點嘅回調嘛。咁而回調超過500點先可能止蝕，或者掂到呢個20天線先止蝕啦。喂，嗰個位都好遠喎，其實咁樣跌落嚟 short put 都可能會俾人夾都幾痛喎。係啊，你做交易係咁噶啦，冇辦法噶啦，就唔可以期待每一筆都贏噶啦。其實由7月、8月到而家9月都一路都係噶。你如果當初7月份已經諗好多人都諗驚佢會跌。我記得係未到22,000點，好多人都認為22,000係一個阻力，好多人問我追唔追好，咁我當然係答唔到佢嘅。呢樣嘢係你自己願唔願意去輸，願唔願意去承受，你先至可以賺到錢咁解嘅啫。咁最近就有好多嘅策略都成功咗啦，尤其是隻匯控啊，咁60蚊都到買啦。Jack Sir 都喺幾個月前已經睇60蚊嘅啦，就唔係好似好多嘅即係所謂專家就依家先睇匯控啦。咁到咗60蚊之後，究竟個策略係點樣呢？究竟仲有冇得升，定係可能要賺一賺錢要獲利回吐呢？其實到咗60蚊之後咧，再上去咧就蟹貨區好大噶啦。咁最多啦，如
果個市繼續升，譬如標普500啊突破咗個新高啊，咁匯控都有機會會再創新高嘅。譬如下個星期加息咁嘅情況，萬一加息嘅情況啦嚇，咁匯控都會再升一升，但係我唔預期會升得太多，最多都係去到62蚊度嘅。咁呢個情況咧，你呢個時候你做 long call 嘅情況，我覺得就係反而唔係咁適當。之前冇做 long call，而家先去做，唔係適當。咁其實 short put 部分咧，我已經走咗超過一半噶啦，即月除非剩翻啲好遠52個半、55蚊嗰啲行使價，可能等下時間值啦。因為預期佢跌，亦都冇咁快會掉頭跌翻落去55蚊咁快嘅。咁可能係58、61蚊度上落一段時間啦。所以策略嚟計咧，我暫時呢一隻匯控咧就擺旁邊噶啦，唔睇佢，剩翻部分 short put 其實都唔需要太注意佢，除非跌穿咗58蚊啦咁會專注其他啲追落後嘅股票嗰度嘅。咁留意住匯控58蚊呢個位啦，一旦跌穿呢，都可能要做一啲止蝕嘅動作嚇。咁另外嚟講即係除咗隻匯控啦，咁講下其他個股啦。咁其實呢排咧都有留意隻港交所嘅。咁因為見到個市升咗咁多啦，咁就覺得遲早都會可能有啲中記一升嘅情況啊，或者無啦啦成交就轉旺去到900億、1000億咁樣。咁嗰陣時港交所爆上都好合理啊，咁所以依家就做少少港交所嘅 short put， 咁樣諗正唔正確咧？OK 噶，港交所如果你做 short put 嘅話，應該都有錢賺嘅，越早做越多咁上個星期仲係喺191蚊嘅。咁今呢幾日應該去到199、200蚊附近噶啦。咁其實如果可以企得穩200蚊樓上嘅話咧，港交所咧其實咧嗰個 IV 會升得好快嘅。我哋記得喺前日星期3，港交所曾經試過200蚊嘅一個位，佢個 IV 係突然間升咗好多嘅，後尾回翻落嚟，回得好急。咁呢隻港交所對佢嘅憧憬唔係咁高。因為但係咧，佢突破咗啲位，有時咧升幅嗰陣咧係你意料之外嘅。其實可以做 long short 一齊做long call 之餘咧，一定要部署翻啲 short put 嘅。如果係9月份做 long call 應該有錢賺，但係如果8月份嘅做 long call 咧就好難賺錢噶啦。所以一定要 short 同埋 long 嚟配合到嘅，配合嗰個注碼嘅。咁點解唔係睇得太好咧？係咪覺得近排嘅港股其實都差唔多唔會有一個終極一升嘅情況出現？會噶，其實我一路等佢終極一升，所以就係一路都係仲係好倉咁其實過去一個星期咧都有少少似噶啦，個走勢都少少接近呢個終極一升而且加埋就係個市場氣氛而家開始轉旺咗，開始好多人睇好，咁亦都好多散戶開始入市，咁呢個情況咧其實有少少接近頂位雖然冇話大時代咁誇張但係咧每一次接近頂位嗰陣，通常都係好多人去問追邊隻好邊隻落後呢啲位仲追唔追得過好似匯控喺55蚊、57蚊嗰陣冇人問嘅，53蚊都冇人買嘅，你叫佢買佢都唔會買嘅，但係去到60蚊咧就好多人問。仲追唔追得過咧？呢個情況就係調翻轉我哋嘅反向思維。咁多人問，加上最近嘅匯控嘅認購輪成交亦都係好活躍嘅。咁呢個情況我反而覺得個市有可能接近頂，但係我亦都唔會話調翻轉嚟做 put。最多都係嗰個好倉謹慎啲，個倉注碼細啲咁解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見到。即係可能有啲相反理論嘅一個概念喺度啦，咁但係我就留意到人士嘅市場呢，就唔係話下下啲散戶都會輸錢，可能都會有一段短時間嘅話就大家都一齊賺錢，即係散戶好多無啦啦落入就係唔買股票嘅，都突然之間買股票，但係個市都繼續升喎，有冇呢個情況可能會出現？當然有啦，但係個時間唔會太耐。大時代嗰陣啦，佢唔係即刻跌落嚟噶嘛，佢係差唔多一個月度先至跌翻落嚟噶嘛。但係起碼我哋知道，呢個位差唔多有要警惕嘅情況啦。咁好似今年2月個終極熊市個低位18200幾嗰陣，當時係冇人敢買嘅。
你話個股市會反彈，佢都唔會信嘅。即使上翻去19000、20000點，你話熊市結束咗，其實好多人都唔會信，因為熊市仲繼續行㗎。咁而家去到呢啲位咧，先至有人講話，喂，熊市結束咗啦，牛市開始，其實開始咗好耐噶啦。只係呢個位入市，你預着調整，譬如500點或者1000點，你可唔可以承受個問題咁解啫？我咪明白晒啦。咁所以即係最近嘅股市咧，開始多咗好多利好嘅聲音，咁做好倉都要小心啲，但係就千祈唔好就無啦啦掉頭做淡啊，都有啲危險喺度嘅。咁我哋下節咧再講下其他嘅市場焦點嘅。恭喜上海商業散戶奇兵。好，翻到嚟第二節嘅散戶奇兵啦，今日依然有凌晨股市啦，同埋身邊嘅全職交易員 Jack Sir 喺度嘅。Jack Sir 都有個 Facebook page 叫做股票期權，咁大家快啲睇下啦。上次嚟講呢，我哋就講咗關於可能匯控啦，匯控呢排就可能就有少少即係好多人都想買啦，即係53蚊又唔買，55蚊又唔買，升到60蚊呢就覺得喂，追唔追得啩？好多人都問 Jack Sir。另外嚟講呢，港交所可能呢排嚟講呢就要即係long short 都要做少少啦，因為可能見到個市可能有中幾一升嘅情況咧，港交所都可能會順勢抽埋上去嘅。即係講到依家呢個位咧，就係講下即係可能要講下啲心態上嘅操作，因為經過呢3個月啦，2-3個月嘅大升浪嚟講咧，咁好多人都會信，哎呀又錯失咗啦。其實點解會又再次就錯失咗呢個機會？因為其實以往嚟講呢，其實我睇一啲嘅技術分析啊，或者睇啲周期嚟講呢，其實見到大時代個熊市呢都行咗成年幾呢，其實都真係差唔多，因為熊市嘅一個長短都冇咁長嘅。咁但係嗰陣時呢，尤其是上半年真係睇得好淡啲人，尤其是睇一啲經濟數據啊，係咪依家個市況，依家個經濟環境真係完全忽略晒啲基本因素，淨係要睇呢個技術分析咁樣？其實炒資金嘅啫，資金市比較比個基本經濟狀況係利好嘅市嘅。咁睇翻美國情況都係啦。美主要就係因為低息嘅環境其實就唔係話公司賺多咗，唔係間公司都賺多咗，主要就係低息，啲錢冇地方去。大家都知道咧，全世界都減息嘅咁雖然咧美國今年可能會再加息，但係就算加息都係好低，咁啲資金揾出路咁造成咁嘅情況。其實股市就係一個睇半年後以後嘅憧憬，就唔係睇而家嘅經濟數據嘅咁其實仲有喺啲交易上邊咧，其實我好多時都唔會睇呢個基本嘅太多嘅基本分析嘅，因為有時睇太多你係唔敢入市嘅，亦都係唔信嘅。到真係你信嗰陣咧，可能就已經掉頭啦。心態上面可能就要技術行先啦，同埋有陣時明明睇到一啲升勢出現咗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好夠膽追。我最夠膽追咧就係喺7月份，因為突破咗一個大型嘅三角形啦。咁通常呢儲力儲咗咁耐咧，一升咧就會升得好勁。咁但係升完7月啦，咁但係8月我就錯過咗啦，因為8月份咧嗰個即係估唔到佢又升得咁快，因為個回調又好少啦，而且8月頭咧有少少好似見頂回一回，但係又跌唔穿，又再升翻上去。咁嗰陣時再破頂嗰個心理壓力其實都幾大嘅，係咪應該點樣克服佢咧？其實好似8月份就係一個考驗啦。8月份咧佢見完頂之後回調咧，其實咧一路喺23000樓下或者邊緣樓上上落落，差唔多接近個幾星期好多次嘅。咁一踏入呢個9月1號其實結算之後咧已經有少少跡象噶啦，已經抽上嚟。9月1號咧即刻就係破格上嚟尤其是匯控啦，一路係55蚊嘅。咁9月1號就開始一上咧就係去到57，咁再過多日咧就已經去到60蚊、59、60蚊附近嗰啲位噶啦。咁主要就係如果你淨係做 long 嘅話咧，其實喺8月份尾嗰度 long 8月咧，其實好多係錯過咗好多機會噶啦。如果你冇繼續做9月呢個 long call 嘅話，所以咧其實我一路建議就係
定要做 long 同 short 兩邊一齊要去平衡翻啲注碼比較重要比較好嘅。係咯，9月頭真係都估唔到升得咁快，因為7月頭或者8月頭其實都有少少嘅反覆喺度嘅，咁啊，但係9月咧就由第一個交易日開始已經升到依家咁嘅水平啦，咁啊，所以就真係唔好話成日估個 pattern 估得太多，可能真係要做多啲嘅順勢交易啦。咁但係期權嘅交易同埋股票嘅交易有咩唔同？因為其實股票方面其實我都揸得幾穩嘅，由呢個6月尾啊，即係呢個公投開始咧，我已經真係喪揸股票啦，已經因為知道以最恐慌嘅時刻咧已經過去咗，咁啊嗰陣時就揸咗好多股票，咁啊揸到依家，咁啊嗰個心態有咩唔同咧？嗱，揸股票其實同做 options 咧，其實心態係差好遠嘅。揸股票如果你唔係做槓桿啊，做孖展嘅話咧，其實你擺一段時間，你個心態上係唔會太飄忽嘅。咁但係做期權咧，其實一定要習慣一樣嘢，就係唔好逆市做。通常見升追升啊。咁追有兩種啦，一種係 long 一種係 short 啊 ，short put 啊，或者 long call 啦。嗱，追跌咧就係 long put 啦，或者 short call 啊嘛。咁做期權嗱，即使你係做下個月或者遠月份，其實你個諗法都係要追即時嘅，追翻個順勢嘅。咁好多時係上晝已經行咗一轉，跟住你下晝再諗一諗又升咗一轉，你追唔落手。係啊，成日都係呢排都係咁。係啊，咁第二日咧，又 get up 咗，你又算啦，咁就放棄啦，甚至咧係不如 long put 佢試下啦咁樣。咁啊，依個問題咧就係最多過去2-3月最多一般嘅投資者會做錯呢個問題嚇。咁講到一個即時嘅交易咧，究竟係上晝做 trade 好啲，定下晝做 trade 好啲？其實應該係下晝做咧，個錯誤機率咧係低好多嘅。上晝周不時會錯嘅。咁尤其是10點鐘之前。10點鐘之前一追，就回翻落去咁樣，周不時錯嘅。尤其是做期權啦，你一定要有呢個錯誤嘅諗法，我可能會追錯。所以你最好嘅方法係點咧？但係如果你上晝下晝先追，有時候下晝已經行咗一段噶啦。尤其是9月初嘅日，咁最好嘅方法就係上晝做一半，喺下晝對板，你再做埋嗰另外一半。咁其實佣金係計同一筆嘅啫，同證券一樣你同一個行使價，同一個月份計同一筆佣金嘅啫咁啊明白。咁啊，即係呢排就係望住上晝市升啦，我覺得因為通常上晝咧成日做上晝，成日追上晝咧都係追錯，所以上晝就唔敢追點知下晝升得仲犀利，咁啊所以就比較難去操控。咁其實都係講咗同一個概念啦，就係見到個走勢符合自己嘅預期嗰陣時咧，就要勇敢再加注，係咪咁樣講咧？係啊，好似我之前介紹過呢個追蹤 roll up 呢個 short put 啦。其實係呢3個月咧賺得最多，反而係呢種做法，並唔係 long call。咁點樣 roll up short put 咧？譬如我星期2做咗呢個 short put 10月指數咁星期4我再加多注。咁其實你 short put 咧，你揀啲價外少少嘅，譬如22,600啊、23,000啊附近咧其實咧個風險都唔係好大嘅，都係100幾點。但係你一個諗法就係你跌穿咗之後你要止蝕，但係當你第二次加第二注嗰陣咧，第一注咧其實已經係賺到30%到50%噶啦。10月9月份可能仲多啲添。咁你追第二注嗰陣時，其實可以賺嘅錢又少咗噶咯。係啊。咁變咗，如果一回就係回晒，但係問題就係7、8、9月都係咁樣行啊嘛。到目前為止都係咁樣行，所以我哋繼續咪跟翻佢嗰個節奏嚟行咯。個市場節奏其實好重要㗎。咁好多人會back test 5年、10年或者20年嘅走勢，可能比較少咁嘅情況出現。但係其實咧，我哋只要 back test 點咧，1-2年。其實我睇翻2015年到而家個走勢咧，好有個現象出現，就係咧月初會爆邊。咁既然月初爆邊嘅情況咧，咁月頭行邊我唔追邊咯。呢個情況反而成功率高好多嘅。但係如果你 back test 10年嘅話咧，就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出嚟嘅。
咁啊，月頭爆邊嚟講咧，尤其是係啲個股啦，港交所啊，或者係港交所係每季爆一次啦。係講緊，如果我冇記錯 Jasper 嘅分析嘅話，咁啊每3個月爆一次啦。咁啊，其他好多個股都有同樣嘅 pattern 喺度啦。咁啊，匯控可能就要追翻遠少少啦，可能去翻09年嗰陣時 pattern 啦。咁啊，最近有啲內險股就有啲新嘅突破嘅走勢，譬如話2628咁啊，終於追落後追到佢咯。咁呢啲嘅情況，應唔應該即係如果好似以前咁樣啊？因為佢永遠都升唔到上去噶嘛，係咪應該要做翻少少淡倉咁樣咧？我就應該唔會做淡啦，但係咧，我亦都唔反對做淡。因為佢已經破咗之前嗰個高位19個幾個位啊，咁破咗之後咧，亦都有行到而家個 level。其實我寧願係做順勢做。其實我一路都有做呢隻嘅，因為呢隻超落後啊嘛。當你其他股追唔落嗰陣咧，我就做呢隻 short put 噶啦。其實由16個半、17個半到19蚊 short put 都係一路做。佢真係回翻落去嗰陣，我先至止蝕。因為大家知道咧，做 short put 咧，佢升嗰陣呢個 IV 高咗啊，你 short put 就算佢回翻落去咧，都未必會輸。所以加埋之前嗰啲舊倉啊，其實你整體嚟計咧都係有賺嘅。咁啊，所以就喺期權上面真係要 long short 都一齊做先可以咧，有一個比較好嘅組合嘅。咁我哋今集咧去到呢度先，下集再見，拜拜。以上節目內容以及嘉賓言論並不構成投資意見或建議，再做出任何投資